今日同你哋分享一個叫做係固碳高手。我想介紹兩個武林高手俾大家認識，小祖同大鯨。小祖其實我哋講緊係一個叫海洋浮游植物，大鯨就係我哋講緊鯨魚。原來小祖同大鯨佢哋係一個好有趣嘅一個故事。佢哋會係一齊環越呢個海洋，不論呢個鯨魚係一個因為覓食也好或者繁殖也好，佢哋遷徙地方或者由海底去返水面，水面去海底都好，佢哋都會有一班朋友係跟住佢，就係我哋頭先講嘅小祖，海上浮游植物，或者我哋講一個叫做微藻。佢哋兩個原來就係我哋講喺呢個固碳武林界嘅兩個好大嘅一個代表。我哋講緊微藻浮游植物，佢係能夠係處理緊我哋大氣層，我哋講緊超過40%以上嘅二氧化碳，同時間亦都係為咗我哋個大氣層咧係提供咗1半以上嘅氧氣。而一頭成年嘅鯨魚，佢嘅一生係講緊33噸嘅二氧化碳嘅截存，或者係叫做封存。當呢個鯨魚透過一個叫鯨落嘅過程，最終個碳會沉咗落去海底之後封存咗，係我哋講緊係好幾個世紀。所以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呢兩個人物，原因就係希望大家都明白到我哋講嘅讓海洋呼吸，其實就係講緊我哋係要控制翻我哋嗰個溫室嘅氣體，透過溫室氣體嘅控制，最終係達至到就係我哋人類同埋呢個海洋可持續發展。